喂，諸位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猛人分探朱兵啊！咁今日咧同大家講下黃金啦呢排黃金升得好緊要啊而家咧做緊3213.98大升咗1.20%咁我目標價嚟講咧，黃金一定會升到上去$3800美金一盎司嘅睇三角先啦，呢份圖啦始終我認為黃金啦依家咧都係好平可以買下佢逐少買上去好多咧嗰啲貨幣都係咁俾人掟睇下美匯指數先啦美匯指數而家咧就做100.23，哇掟得好緊要咁我目標價到咗啦我話明咧美匯咧會跌到去100咁而家到咗啦咁大跌咗0.75%咁所有啲貨幣咧嗰啲錢咧唔值錢，所以啲錢咧就全部去黃金嗰度拱就黃金嗰度咁講下日元對打港元啦咁日元砰砰聲升佬阿媽都唔認得而家做緊0.0539對港紙咁升咗0.0005咁升咗咧就係0.94%咁港紙又係唔值錢啦而家係咪咁美元唔值錢佢都唔值錢啦所以咧個都去走買黃金咁今日咧就係4月11日星期五咁老實講依家我認為黃金都係平3213蚊咧真係好平咁所以有興趣可以買下黃金攞嚟即係儲備保值咁目標價咧我認為咧會去到第一個目標價3800美金一盎司咁我今日咧去聯成又買嗰個嗰啲吊墜啦係咪哇咁升得好緊要咁做咧33300咁一兩咁我買咗咧就係9錢9分84條9足金6福咁款式我就唔理噶啦，而家係買重量嘅啫我嚟即係擺喺度儲起佢不時之需咁而家銀紙又唔見使嘅，根本而家好貶值噶啦已經咁我 total 咧我買咗咧就係3260蚊咁今日咧4月11號總價3260蚊我本人咧炒嘢猛人認為咧黃金啦一定可以保值嘅全世界咧嗰啲錢都唔值錢噶啦已經咁我咧就去個鋪頭仔咧睇過人哋唱錢嗰啲咧香港啲唱人仔嗰啲鋪頭仔啦，哇好多人咧一嚿嚿嗰啲人民幣沽換其他貨幣換翻港紙好多排晒隊個個都係沽人仔買港紙或者買美金美金買唔過噶啦而家跌到落去100就買唔過噶啦依家咁如果真係你想買咧係買黃金或者係買日圓啦，日圓而家都係平，你對港紙都係5算多539啫嘛，係咪咁講14年嗰度咧14年咧曾經去到1算噶日圓因為嗰時咧我日本嗰度咧買賣咧我都係用嗰個1算嚟兌換噶日圓噶咁而家都係好平咁始終而家係黃金咧可以避險咁同埋咧日圓可以避險咁好啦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如果咧大家咧就即係想買黃金咧咁應該咧就喺呢度買啦，因為呢度咧每兩咧平過嗰啲金鋪咧就1000蚊嘅咁我而家呢個吊墜咧就係平咗100蚊
即係計佢係一錢啦，咁講啊嚇。佢呢就係二手嘅啊，咁自己諗咯嚇。咁好啦，炒嘢猛人咧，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嚇。咁依家嚟講咧，一定要買黃金噶啦嚇，因為錢係唔值錢噶啦依家嚇。好啦，拜拜。